好啦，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點樣用英文嚟到同大家做一個口語嘅溝通。嗱，其實口語嘅溝通咧，我哋要留意翻係平日嘅講嘢嘅口語溝通啦，定因為我哋喺一啲比較上輕度 formal 嘅一啲嘅 context 底下要去做 presentation 同埋做 group discussion 嘅時候嘅口語溝通能力咧，定因為一啲去到好 formal 嘅，我要去俾一個 speech 出嚟嘅情況底下嘅口語溝通能力嘅。咁今日我哋咧就會 focus 喺一個比較上中間位嘅，即係我哋要做一個 presentation 啦，咁亦都要做一個 discussion 嘅時候嘅口語溝通能力嘅。好啦，咁我跟住又係開始入正題之前，請大家記得撳下面嘅鐘仔啊 ，subscribe to my channel。咁同埋咧撳埋個鐘仔咧就可以有嗰個 notification，知道幾時有新嘅 videos 出現啦。好啦，咁我哋第一個要講嘅嗰一 part 咧就係 individual presentation 啦。咁我記住下，我頭先都講咗，我哋唔係講一啲好 formal 嘅，咁要去俾一個 speech 嘅一個嘅形式嘅。咁而係一個譬如話中間位嗰啲，我哋譬如話 DSE 入面嘅 individual response 啦，或者你個 IELTS 入面嘅嗰個中間嗰一 part 你嗰個 individual presentation 啦，又或者你個 HKDSE 入面嗰個 SBA 入面嘅 individual presentation 嗰一 part 嘅。好，咁我哋先嚟講下好常見嘅一啲嘅問題先，我然之後到最尾嘅時候咧，先會同大家去剖析翻究竟點解好多時香港學生會有呢一啲嘅問題出現嘅。好，其中一個常見嘅問題咧就係一個 fully scripted 嘅 presentation。咁呢個喺DSE 啊或者 IELTS 嗰啲入面咧，因為時間上嘅限制咧，就比較上難會出現嘅，因為你冇可能咁快寫得到。但喺 DSE 嘅 SBA 入面咧，的而且確係會出現嘅。好啦，第二個問題咧就 memorize scripts 啦。咁呢個咧就係變成咧，你有個完全寫咗嘅稿又好，又或者你喺一啲 DSE 或者嘅paper 4啦嘅情景底下，又或者 IELTS 嘅情景底下，你唔可能 fully scripted 嘅 presentation 嘅時候，因為你寫唔切嘅時候咧，好多時有啲考生因為平日嘅時候都係要靠 fully scripted 嘅一個 presentation 啦，佢哋就會喺個腦入面有啲句子嘅，咁佢哋咧就會掛住咧要去記住嗰啲句子嘅，咁於是乎咧佢哋就會變成好死板，好似個機械人咁樣讀嗰個句子出嚟噶啦。好啦，咁跟住第三個問題咧就 over reliance on scripts 啦。咁頭先我有講過咧，會變成好死板。另外仲有一個更加嚴重嘅問題咧，就係咧，當你完全要依賴喺嘅記憶入面去 draw 一啲句子出嚟到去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你會係一個完美主義者咁樣而變成。你諗下你自己，如果你要背誦嘅時候，即係好似我哋背默嘅時候，我覺得冇咗一粒字嚇，都已經係好大件事，好似天跌咗落嚟咁。咁你咪會好緊張咯。咁你個人好緊張，一嚟你會死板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你一發現自己有錯嘅時候咧，你就會食螺絲啦，或者坐咗喺度啦。咁呆一呆，然之後先至可以再繼續落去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唔理想嘅一啲嘅 presentation 嘅方法嚟嘅。好啦，咁嚟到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 zero eye contact 啦。咁呢一個咧，我哋要記住一樣嘢，我哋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做 oral presentation，同你寫文唔同。寫文嘅時候，你個 audience 唔喺你面前，但係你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你嗰個 audience 咧就喺你前面，你係應該要同佢有 eye contact 嘅。咁點解會出現冇 eye contact 呢樣嘢？好多原因嘅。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背稿咯，背稿咧你就會掛住個腦入面咧去諗我要背啲乜嘢出嚟。咁於是乎你個眼咧就一係就眼神好安頓啦，一係咧就會變成好似要個機械人咁樣，一係咧就好緊張啦，因為你覺得我漏咗個字就好大件事啦。咁於是乎咧就唔敢望嗰個audience。咁其實我哋有啲學生咧，就算有 script 冇 script 都好啦，佢哋要用英文同人哋溝通嘅時候咧，都會出現緊張嘅。只要喺一個比較 formal 嘅一啲嘅 context，因為佢哋覺得好哎呀呢件好 formal 啊，即係呢個其實都已經唔係好絕對性嘅 formal 噶啦。咁佢哋都會已經好緊張，咁就會變成唔敢望住 audience 噶啦。好啦，咁我哋又要講下啦，幾時我哋嘅學生會需要做一啲嘅 oral presentation 啦？即係除咗咧，譬如話你學習路上要用嘅一啲嘅oral presentation 啦，又或者你帶出嚟做嘢嘅時候要有嘅 oral presentation 啦，咁亦都當然仲有我哋嘅 HKDSE 嘅 SBA 啦。咁呢個係可以事前準備嘅。咁 that's why 咧，
就更加容易出現之前我哋講過會依賴一個寫咗嘅稿嘅一個嘅情況出現啦。咁我哋又睇下 HKEAA 講咩啦喎。HKEAA 啦，就係個考評局啦，亦都出過有一啲嘅報告關乎咧呢個學生喺SVA 嗰個 performance 嘅。咁佢其實入面咧都分咗俾一啲high performance 啊、high performance 啊，或者一啲嘅 mid range performance， 或者一啲比較上冇咁理想嘅 performance 嘅一啲嘅 comments 嘅。咁 it so happens 咧，佢喺陣俾呢一個 high performance 嘅 individual presentation 個 part 嘅 comment 嗰度咧，我見到佢都覺得幾 alarming 嘅，就係 a few capable students were still overly reliant on note cards or memorized scripts。嗱，呢一個好 alarming 嘅，即係佢去到咧已經係 good performance 嘅時候咧，佢哋都仲係好依賴 note cards 同埋 memorized scripts 嘅。其實呢一個咧，我喺見一啲嘅甚至乎一啲名校學生入面咧，都會出現嘅呢一樣嘢。好啦，咁另外一個層面咧就係講翻 group discussion 啦。咁我哋喺邊啲時候會見到有 group discussion 咧？當然又係除咗喺學習路上，我哋喺考試嘅角度嚟到去睇咧，我哋有 SBA 啦，有 DSE 入面嘅 Paper 4啦，有IELTS 上面佢哋有一個都叫做 group discussion 嘅啫，但係咧佢就係同你個 marker 或者你嗰個考官去做 interaction 嘅。好，我哋又嚟我哋嘅 common problem 先啦。咁我哋又係講完 problem 先至去講個原因啊或者 solution 啦。好，咁我哋又嚟第一個問題啦，就 over reliance on memorized phrases 啦。咁就係咧，我哋學生咧其實香港學生好中意背書，背咗書咧佢覺得有個水泡，嗰個字就係佢個水泡，咁就攬住咗佢，咁就變成過度依賴啦。咁你會見到咧不停從 I agree with you，I agree with you 咁樣嗰隻啦嚇。好，第二個問題咧就係 reliance on note cards 啦。咁佢哋好多時你會有張紙仔嘅，我唔知我啲學生寫字快唔快，有啲可能咧，有啲學生可能真係寫字好快咧，佢會寫成個句子出嚟嘅。咁佢哋又係掛住咧，一味望住嗰張紙就係照讀咁樣，咁就完全係依賴嗰張紙嘅啦。好啦，第三個問題咧，其實就係前面兩個問題嘅結果嚟嘅，就如果你好依賴一啲背盡咗嘅一啲嘅phrases 啦，或者好依賴你嗰張 note cards 咧，其實你啲 note cards 咧，咁其實你嗰個情形就會出現咧，變成 lack of genuine interactions 噶啦。咁你 genuine interactions 喺 group discussion 入面好重要。你諗下，你唔 genuine 嘅 interactions咧，你嗰啲你以為係扣咗上面嗰個 comment， 其實你係冇扣到嘅。你只係你以為自己好似扣咗，但其實你扣唔到入去。咁你嗰個 discussion 咪好似甩晒膠咁樣咯，即係你嗰啲 members 之間嘅 discussion 就甩膠噶啦。好啦，咁我哋會講翻，我哋又係有group discussion 喺邊啲情形底下會出現啊？就有SBA 啦，亦都有呢一個DSE 嘅 Paper 4啦，亦都有 IELTS 啦。咁當然咧，入面有啲，當然入面有啲係有唔同啦，有啲可能係成組人啦，有啲就係同個考官嚟到去 interact 啦。好啦，咁我哋又嚟睇下考評局俾過一啲咩 comments 咯。咁佢就會話一啲咧比較上冇咁表現得好嘅學生咧，佢就話佢哋會用會出現一啲 use formulaic expressions 嘅。咁咧其實咧個意思咧就即係話咧 use formulaic expressions 咧，其實個意思咧就係話咧你用一啲好陳腔濫調嘅一啲嘅公式化嘅一啲嘅表達方式嘅。好啦，咁我哋又嚟睇下咯。咁如果考評局覺得一啲表現得好嘅學生係做咗啲咩嘢咧？喺 group discussion 就係 listen to peers and build on previous comments。咁呢樣嘢好重要，去聽其他人講乜，同埋用佢哋之前講過嘅其他人講過嘅 comments 嚟到再建設自己嘅講話。咁呢啲第一樣嘢，你唔可以靠預寫嘅 notes 嚟到去做到啦，因為你個同學仔做咩嘢，你唔會預示得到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要聆聽。其實我哋好多時，我成日都話我而家香港嘅學生咧，好多時唔善於聆聽嘅。唔善於聆聽，佢哋只會喺自己個世界入面。呢個有好多個原因嘅，我覺得原因好複雜，唔係一定係一個即係咁負面嘅嘢，亦都好可能係佢哋自己只係一個缺乏信心。佢哋我頭先都講過，佢哋如果要背咗嗰個 presentation 嘅時候，或者背晒嗰啲 expressions 嘅時候，佢咪自己活喺自己嘅世界個回憶世界入面咯。佢要記住嗰扎嘢，
然之後佢哋咪同外界唔可以有接觸咁樣，佢就會隔咗出嚟嘅。咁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問題嚟嘅，亦都係 group discussion 嘅一個大忌嚟嘅。其實，因為你嘅 discussion 咪就係要聆聽其他人咯，唔係自己講自己嘢。好啦，講完問題有啲咩 solution 咧？好啦，咁我哋就要諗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喎。個解決嘅方法咧，其實都係老生常談嘅 training and practice。咁 training and practice 咧，真係要喺有老師帶住嘅情形底下，因為你要放你小朋友去一啲 chat rooms，即係譬如話你佢打機嘅時候去一啲 gaming chat rooms 啦，佢同人哋講其他 gamers 講嘅嘢咧，其實無論喺用字上、語氣上、句式上、topic 上，都同你呢啲半荒謬嘅一啲嘅 presentation 同埋 group discussion 咧係唔同。係完全兩回事嚟嘅。你喺個你見到你小朋友喺嗰個 gaming chat rooms，或者你喺又或者你平日喺學校度，佢同自己啲同學仔喺度嘰嘰喳喳喺度講嘢講笑嘅時候，講啲K-pop 啊諸如此類嗰啲嘢，同你去做一個 presentation 要有嘅一個嘅tone of voice 啦，同埋一個 choice of vocabulary 咧，係完全唔同嘅。咁所以咧，其實你見到佢哋好似好流利，唔等於佢哋放喺呢一個 oral 嘅情形底下會係流利或者做得到。咁而我哋要去做 training 嘅時候咧，當然係最理想係有老師帶住啦嚇。如果唔係就真係好難去糾正佢哋一啲嘅問題。即係譬如你見到佢好似背書咁，佢可能只係自己喺度背晒嗰陣 notes 咁樣，然之後去講，咁你冇老師去指出個問題就未必會知嘅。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我覺得最 bottom line 嘅一樣嘢，就要教佢哋點樣去建立 confidence 嚇。呢樣嘢係好重要。你見我其實我而家其實我咁耐以嚟，我可以好肯定嘅話你知，咁耐以嚟我冇一個 video 係 scripted 㗎，冇一個 video 係 scripted。我都係次次都係有嗰陣時睇下嗰日有冇，因為而家用 HeyGen 咧就要整定晒嗰集visual 先。如果要整定晒 visual 先咧，其實咧我就會出現咧係譬如話有一個好似類似 Q 卡咁咯，你見到我隻 visual 咪有一個 heading 咁樣，咁所以啲我就知道我一定要去cover 㗎。咁但係我再早呢期嗰啲嘅早期一啲嘅 videos，我冇用 HeyGen 嘅時候咧，我係直頭錄晒音，然之後先至去砌翻個 visual 出嚟嘅。咁嗰啲咧，我可以話你知道我係只係喺個腦入面有個大綱，甚至連 Qcast 都冇寫過嚇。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嚟自一個 confidence。咁你可以話我係用廣東話講嘢，而家唔係用英文講嘢，但可以話你知我就算用英文講嘢，我都一樣係會咁做。咁呢一個唔係等於話係英文好唔好嘅問題，英文好唔好咧，只係一個其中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仲係一個 confidence。我哋要有俾個學生知道我哋個容錯力要高啲，我哋唔好將一件錯，因為我成日都見到網上面見到有啲人即係你雞毛蒜皮啊，走去叉下人哋咁樣。咁嗰個咧其實對學生或者對所有人嚟講都係一個壓力嚟嘅，一個無形壓力。你見我係咁食晒螺絲，我咪有鬼佢咯，係啦。咁其實因為我覺得係人就係唔 perfect 噶啦，我都一定唔係 perfect 啦，所以唔係一個大問題咯。其實就係喺我哋自己點樣去對下一代要令到佢哋覺得錯係好自然嘅一件事，亦都冇乜咁大件事，咁佢哋就自然唔會咁依賴背誦噶啦。好啦，講完咁大堆啦，咁梗係要賣下廣告啦。咁我嚟緊5月8號咧就會俾街外生開始入表評估噶啦。咁我亦都有個 speaking training 嘅 course 嘅，咁係俾L3啦或者更高年級嘅學生去做嘅。咁L3同埋高啲年級嗰個咧都會有啲唔同嘅 structure 啦。咁又係大家去我個 website 嗰度睇翻啲資料啦，請麻煩到嘅時留意住時間嚟到問我攞條 link 然之後填翻個報名表俾我。多謝大家支持，好啦，拜拜。